3000至5000，呢度夠膽寫啦。上次我哋喺雲浮睇都睇唔到呢啲，睇都睇唔到啊。係啊，可能我哋去得地方少啦，又落雨嗰日。唔係都係呢啲係步行街嚟。今日我哋係食呢個粥底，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現切牛肉，呢個已經差唔多好啦，浸熟佢，慢慢浸。可以啊，粉紅色，得唔得？正喎。好啦，老啦又買完餸，啲餸啊擺住喺度，又未夠鐘食飯。咁依家咧就過對面呢個商場行下。其實咧，我想行呢個商場都有一段時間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之前啊，我應該係第一次揸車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即係離開廣州啊，都係嚟肇慶噶啦。咁啊，當時咧就嚟到呢度睇見，哇咁大個商場嘅，不如行下啦咁，一路拉到依家都未行，而家就行下啦，都係超市嚟嘅喎，唔行超市啦係嘛，又行超市，價格都係咁上下㗎啦，我諗行下裏邊睇下先。呢度就唔同啲啊，呢度有金鋪，仲有六福，係咪？仲係六福。如果講國內嘅牌子咧，其實呢個中國黃金都唔差咁啊，但係同六福比咁啊，梗係有啲距離啦。不過咧，都係有呢個嘅，同埋有屈臣氏啊、肯德基啊、咖啡店啊都有嘅。咁邊仲有茶居？如果唔係今朝飲咗茶，而家可以又再飲多次啦。講起茶居，如果講出名啊，梗係之前飲嘅中華茶居出名啦，中華茶樓。但係呢個新開嘅喎，幾靚啲裝修。新萬悅超市呢個超市入口，幾熱鬧過我哋嗰個酒店附近好多喎。我哋酒店附近嗰啲商場咧，睇上去嗰啲鋪頭咧，就好似係高端啲嘅。但係咧講人氣咧，就呢度嘅多人啲嘅。因為天氣太熱啦，實在都冇辦法啦，只能係多啲行下商場咯。呢度係奶茶鋪，上邊就超市入口，邊咧就賣下百貨啊、關東煮啊、豆腐花咁嘅。咁啊，確實嗱，真係同琴日我哋去到嗰個商場比咧，係真係冇咁高端嘅，呢個係事實嚟㗎嚇。但係行到入嚟咧，就一樣係有打機㗎啦。琴日我哋行嗰個商場最熱鬧咧，就係餐廳嗰部分，超市都還可以，其他就真係冷清啲啊。第三個 sales 喎，最低工資月均2500至4000，我算得2500，但係個月休4日嘅，但係咧就包住咯，就唔包食。呢度就係茶居，睇上去係好似裝修新淨啲、企理啲。我諗價錢應該唔夠中華茶樓平嘅，嗰度真係好平嘅，但係就裝修舊咗啲咯。呢度係新啲嘅，紅燒乳鴿又有，呢個係。XO 醬蒸鳳爪，6.8折啦！嗱，呢度有寫啦。嗱，我哋琴日咧朝頭早第一餐去飲茶咧，我哋就係缺少咗呢樣嘢啫嘛。你要好大隻字寫住，係咪？幾大隻字寫住咁你就唔會話嚇人啦，唔知道啊，晏咗埋單。10點半前埋單6點8折，係咪？因為其他時段就8點8折。琴日嗰度咪冇寫呢個啫嘛。有啲西式嘢。仲有天婦羅添。好啦，係好飽喎！而家11點半，我哋10點鐘埋單，11點半有食。佢營業時間朝頭早7點。係，梗係好生活啦，又唔貴，又坐得舒服。肇慶，香港商場領展。賣衫就好少。有賣衫嘅。每層都有餐飲嘅。都有餐飲。係啦。因為啲人咧，除咗去食之外咧。望都唔望㗎嘛，其他嗰啲就冇乜點睇嘅。你如果有食嘅咧，佢就會行過路過，咁都會睇下啊。起碼等緊位嗰陣啊，都有人啦。3000至5000，呢度夠膽寫啦。上次我哋喺雲浮睇都睇唔到呢啲。睇都睇唔到啊。係啊，可能我哋去得地方少啦，又落雨嗰日。唔係都係㗎。步行街嚟嘅，城市啊嘛。話晒都仲係大灣區裏邊。旅遊城市。雲浮真係啊，一個山包住咁。靠資源，即係賣礦材啊嗰啲，咁啊都有增值嘅，因為佢將啲石頭挖得靚啲，咁啊賣高啲價錢，咁叫增值啊。但係如果你講到話旅遊業嘅話咧，就賺錢就會長久啲。咁啊，肇慶呢度就貼
天然就擁有呢啲東西嘅啦，就唔係話近呢幾年先至所謂打造出嚟，唔係啊！我問下各位觀眾都知啦，係嘛？如果講到喺廣東省內有咩地方，或者叫大灣區啊、珠三角有咩地方好行好玩有名勝古蹟嘅話，咪就係肇慶啦。而且咧，肇慶呢度咧，其實仲包括幾個城市，仲有高要。唔係啊，雲浮都有肇慶嗰種山。係雲浮都有嗰種山，呢度上去。係嗰度咧，點解嗱？我之前啊講過嘅資料，因為我係唔中意讀資料嘅人嚟嘅，咁但係我係有準備，91.3% 都係山嚟嘅。咁11.3。係啦，咁嗱，如果我讀個數據俾你聽，你好枯燥噶嘛，觀眾會覺得。係咪先？你去到現場一睇，哦，真係喎，全部都係山，一睇個鏡頭，全部都係山，咁啊嘛。兜住個山邊嚟入去嘅。係啊，啲路仲要唔整嘅，哇！嗰啲拉石啊、拉水泥嗰啲大貨車就喺你身邊開過。嗰日我開嗰部車已經唔係今日呢部細車，如果係啊，俾人震走咗多次啊，真係嚇死人啊！嗰日開到我。幾驚佢山體落崩。係啊，又驚佢山泥傾瀉。山泥傾瀉啊！因為佢挖啊嘛，成日喺度挖啊嘛。唉，真係。咁但係肇慶呢度又唔同啦，咁成熟咁多路線區。至於你話啲人話我哋講得咩嘢，其實佢數據。但係數據確實係咁啊嘛。真實嘅嘢咁雲浮嗱，而家23年 GDP 4個排最尾，即係其實呢4個都輪流排尾，但係仲有一個數據咧係叫。最後一個廣東省內啊，過1000億嘅城市，佢係最後一個。咁仲有一樣嘢，譬如你嗱，你肇慶人哋係旅遊業、餐飲業，你呢啲係佢嗰度賺錢啊嘛。雲浮只有一個產業係賺錢，就係滑石。滑石咯。而譬如肇慶咁樣一樣有旅遊業啊、餐飲啊、買屋你都算啦，我又計埋啦，係咪？產業多樣化。嗰度咧，就都有個產業嘅啫，咁所以其實有時候點講咧，真話係難聽啲啊，冇錯啊，我都明嘅嚇，我都明嘅，即係好似社交媒體咁成日講廣州嗰啲電雞咁亂，其實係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嘛，咁同埋點解嗰日我哋冇去啲喺雲浮啊，冇去大商場咧？係因為真係落雨冇辦法嘅時候，都有啲觀眾話俾我聽，應該又係叫益華嘅商場嚟嘅，啊，即係我哋住嗰個酒店啊。就喺肇慶呢度住嗰個酒店啊，嗰個商場咧應該同一個集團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冇辦法啦，下次再去過咯嚇，下次去。就應該政府俾啲資源過去。係啊，最應該係點咧？譬如話廣東省最嗱，深圳冇得講啊，深圳我唔講，因為佢係特區。外省。廣東省廣州市，我廣州人啊。交咗嗰啲稅，交咗嗰啲財政，俾咗財政，有啲錢係要轉移出去外省嘅。轉移去成都啊！成都啊，東北啊。東北城。你係咪應該將啲錢擺翻去雲浮？係啊。應該係咁樣。梗係啦，去到有時啊，去到台山開平有啲路啊，幾難。幾難行啊！我哋真係知啊，有啲嘢只不過費事講嘅啫。係啊。你攞啲銀紙幫人哋整地鐵，整完之後仲鬧翻你啊！唉，真係眼都冤。即係話我嚟賺錢，你要俾翻我鄉下嘅。係啊，個原理就咩？唔俾你。重點係就算係啊，喺廣州啊，外省人啊，都係湖南人多，係咪應該俾湖南人？唔應該係上邊嗰啲啊？係嘛？咁啫嘛啊！好啦，終於都係再上去超市行下啦。呢個唔係上去嘅。3樓啊，呢個下1樓啊。個商場咧都有啲吉鋪嘅，唔係冇，但係都算旺我覺得。幾旺啊嚇！係肯定有吉鋪啊，冇吉鋪其實唔係一件好事。但係全部都係肯定有吉鋪。係啊，呢個年代肯定有吉鋪，因為唔係咁個個都做到餐飲噶嘛。餐飲就應該係揾到下錢嘅。其他咧就要平啲租咯。呢度仲有牛扒自助餐廳。應該係佢要叫一份牛扒，然之後其他嘅嘢食係自助咁咯，我估啊嚇。單人工作餐45蚊，係。有觀眾就話：哇，大佬3000蚊工資食45蚊。首先要搞清楚，如果你哋喺北美啊嗰啲咧，就可能餐食牛扒，我唔知啊，可能我搞錯。但係喺國內咧，其實又唔會嘅，餐食牛扒咩人傻㗎？國內都係食個雲吞麵啊，或者講大灣區啦，唔好講國內啦，
食個雲吞麵啊，買啲肉翻去剁佢，整啲肉餅啊咁樣啊，煮個湯嘅啫，就唔會餐餐食牛扒嘅。不過應該國內外都唔會餐餐食牛扒嘅，應該好少。苦瓜炒牛肉，因為膳食要平衡噶嘛，食得肉多係唔係幾好？先算高喎，洗碗都有3300、3800，係啊，寫得清清楚楚幾好啊！所以咪就係嗱，你去到雲南係啊，公開競爭啊嘛，呢叫做輸有教嘅，係靠封鎖消息啊、消息閉塞啊、消息不對等嚟造成一種壟斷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嘅事情啦嚇。咁啊寫得清清楚楚，你做就做啊，幾好啊！上去超市行下咧，排人多，喺豬肚雞。而家都12點啦，嗰個係咪客都未知嘅？呢啲可能夜晚好好生意嘅。超市的格局又是這樣啦，都唔少人。有人買嘢唔係好冷清嗰種感覺嘅。個肇慶人咧都係中意行超市，佢哋都幾熱衷喺呢度購物嘅。超市啲嘢咧其實並不便宜。至於究竟呢度係咪又係咁唔便宜咧？行咗就知啦。差唔多到中秋節，梗係要送禮啦。呢個係蟲草燕窩238蚊。呢啲係嗰啲叫做 nuts 啊，即係嗰啲堅果啊，3隻松鼠啊，幾出名嘅牌子。同埋仲有呢個曲奇餅啦，呢個唔係藍罐曲奇嘅，呢個係皇冠丹麥曲奇餅，56蚊一盒。超市連五指毛桃都有得賣嘅，買啲翻去28蚊一斤，係可以啊。雞骨草28，係識分嘅要。雞骨草深色啲。係啊，五指毛桃啊，淺色啲。椰子味啊嘛。嗯。你聞到椰子味咪五指毛桃咯。嗯。係。有7指毛桃㗎。買啲。唔買啊，係唔飲。有陣椰子味。呢啲先至係冇加，加得少啊！唔好講冇加啦。加係票。係啊，呢啲就係稍為多啲嘅添加劑啊！我阿嬸、阿七嬸以前賣過呢啲嘅，佢有教過嘅，都係買翻黃糖嘅，咁成嘅包一樣賣到嚟。叉燒包呢個超市好似人氣旺啲係嘛？同埋睇落去好似闊落啲嘅，即係佢我唔係好中意嗰啲超市係點嘅咧？即係佢整到好高嗰啲板咧咁樣，然之後睇俾你感覺好似行極都行唔勻咁。超市咧，你係可以一路望到底嚇，可以望啊前邊有榴蓮賣，咁你就買榴蓮啦。哦嗰邊係賣麵包嘅，咁去買麵包。我係中意咁樣嘅格局嘅。咩㗎？海蜇咁樣嘅咩？唔係㗎。係海蜇。係咩？唔識啊。未調味嘅。哦。仲有啲菇菌金針菇，揾多個我記得價錢，青瓜3蚊6毫8，貴啲啊！長豆角都要差唔多3蚊，洋葱2蚊。買個洋葱。買個洋葱，買嗰啲唔好爛嘅嗱，好似啲咁嘅少少爛就唔好，買一個夠。有好多不同牌子嘅月餅啦。咁喺廣州咧，其實都係嗰幾個牌子嘅，咩廣州酒家啊、美心啊。嗰啲咁樣啦，呢度就啲牌子萬口福啊，譬如呢個啊50蚊一盒，其實又唔貴嘅。我頻道而家有冇馬來西亞觀眾睇緊？大把，應該有㗎。大把，貓山王鑽石牌350蚊人民幣。嚟到廣東就係咁嘅啦。係啦，就變成咁，即係你話平過馬來西亞係不可能嘅，有乜可能嘅？平過你又唔敢食啦，即係假嘅咯。但係咧就咁樣嚇，究竟喺馬來西亞當地幾錢咧？有冇一半咧？唔出奇啊嚇！梗係啊，嗰邊平啲㗎。雖然唔算太平呢個超市，但係都人氣係夠嘅。仲好似先頭嗰啲靚啲喎。買呢啲啊？15蚊8，3點蟹大隻喎。鳳形3點蟹嚟啊！你一睇都有。嗱，你睇嗰隻。有冇得加工？哦。
呢度咧肇慶啊，佢分咗兩個地方嘅，一個就係端州，一個咧就係鼎湖嗰邊。鼎湖嗰邊咧就冇咁老城區嘅感覺，但係咧空氣啊各方面啊，梗係比呢邊還要更好噶啦，係啊，好正常嘅。咁嗰邊咧就冇咁方便啊，呢邊咧就方便啲，但係即使係坐巴士過嚟咧，都係20分鐘左右啦。同埋仲有一件事，大家要記住，因為的車呢樣嘢咧真係好嘅，喺高鐵站啊、肇慶東站啊咁樣落嚟啊，去翻兩邊啊都唔係好麻煩。坐車各種嘅，咁啊有好多香港嘅觀眾咧好中意中山，但係其實咧而家肇慶咧都係好多人置業啊，即係晚年生活喺度置業啊，一個好好選擇嘅地方。25蚊7號黃牛肉碎腩，同埋我哋咪幾好。黃牛肉啊，40蚊一斤嘅，超市裏邊係雪花牛肉50蚊一斤咯。後邊仲喺度醃緊添，唔知醃咩啦。呢度生活喺呢度附近都唔錯，真係唔差。呢個瑤池市場，康樂社區對面又有大超市，仲要咁喎停車啊！停咗成個朝頭早嘅，俾6蚊4嘅嘛。點樣計啊？佢有唔知點？係啊，佢嗰度唔係佢嗰度有塊牌寫住嘅，不過懶鬼得去睇啊嘛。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2點半，我哋翻去酒店，簡單休息一下就去食中午飯。我哋應該係會去高腰食牛肉火鍋嘅。咁呢個酒店好處就係可以2點鐘退房，呢個係平台俾嘅，唔係酒店俾嘅。出發啦！喺呢個房間嘅一個環節就係食水果，先頭買嘅，8蚊8，性價比高啊！係啊，你可以食嗰幾種啊嘛，係幾種水果啊！係啊，件事情咧真係不吐不快。我哋住過麗峰幾多次，數唔到咁多次。咁呢度我哋啱啱翻到嚟咧，係已經過咗1點㗎啦。咁啊平台咧，即係美團啦嚇。係允許我2點先退房，我上到嚟鎖住咗道門，啊！我真係我啲未曾咁我唔係我會唔會我自己大懵睇啦，或者傻嘅懵咗啊個人，乜睇嗰個梗係冇啦，寫住到2點啊嘛，咁啊落去問佢咯，個前台嗰條一妹佢話有系統鎖嘅，自動到12點鎖，個系統咁蠢嘅咩？你係咪加盟嘅呢啲？我唔知啊。食嘢啊嚇，唔好理佢咁多。正啊正啊！西瓜8蚊8可以啊嚇。可以3種水果。後一個環節，咁我哋咧就會開車去高腰食一個牛肉火鍋。咁啊，嗰度附近其實都好多牛肉食嘅。開車係咧27分鐘，牛肉新鮮，現點現切。高腰。我哋要過翻呢條月光大橋，過翻高腰。
依間就感覺啊靚啲啦，大間啲窗口又夠大。因為肇慶就係啊，肇慶啱先即係嗰邊咧，起碼就要分一條嗰啲叫單車道出嚟。嗱呢啲又冇啦，呢啲。即係你行你嘅。係啊。我行我嘅，佢行我嘅。呢啲有少少似我哋去惠州嗰時經過嗰啲路，嗰啲村路、鄉路。我記得有一次去惠州又係類似呢啲咁樣，中間冇護欄嘅。咁我應該係經過咗高腰嘅城區，好細，好細，真係好細。剩翻嘅就係呢啲路。好多大貨車嚟，少少都冇可能啦。佢應該可能有規定，佢唔俾行。係啊。係咪？肇慶市啊，冇嗰啲貨車。你睇我哋就係咁啊，捐窿捐罅，真係捐窿捐罅去拍啊，專程去拍㗎。係啊。好唔好食唔知㗎。好唔好食又唔知。唔知啊，都係睇啊。係啊。估㗎咋。自己揞荷包㗎，你估真係俾有廣告啊？係啊。哇！真係雲浮啦已經啦，繼續往前就雲浮，翻去雲浮。新興雲浮越走越遠啊！廣昆高速。呢間係你揀嘅。唔係啊，上次你都有揀呢間。我揀係因為順路大佬。嗱，呢度首付5萬買3房。買到嚟呢度應該都係附近嗰啲人買㗎啦。肇慶都唔會買呢度啦，係啊。甲幼園。呢度牛莊啊，我哋食牛肉啊。喺呢度啦，究竟2點鐘仲有冇嘢食咧？應該有嘅，仲有客人啊嘛，係咪？哦，冷氣夠勁咯。呢度係咁樣嘅，喺度買咗就再打煲咁。肥牛65牛展。65。都食咗斤。食唔到樣樣要啲咁得唔得咧？半斤咁得唔得㗎？攬花園連續餐牌時間，佢哋呢度咧係咁嘅，嗰啲肉咧就現切，然之後咧就原來係有細份嘅，咁啊好啦。肥牛展都可以叫嘅，不過我哋唔好叫啲咁古靈精怪嗰啲就得㗎啦。不過古靈精怪有啲咩咧？好多㗎嚇，牛腦、牛奶渣、牛心、牛腰呢啲太古靈精怪。菜20蚊有，或者蘿蔔絲都有。食咩嘢啊？打煲啦，仲有炒牛肉又有。呢啲係叫菜。呢啲係菜嚟㗎啦。河粉係啊，牛肉丸就唔好要蒸，要落去煮嗰啲啦，係。哦，今日我哋係食呢個粥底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現切牛肉，一個係肥牛，一個係牛展，應該呢個係牛展，因為我哋要咗細份嘅。仲有一個牛肉丸嗰度，同埋一個枸杞葉。佢個醬料係咁樣嘅，好簡單，豉油、薑、葱4樣嘢。因為咧真係我哋嚟得太晏啦，喺市場啊、超市行得太耐，咁所以咧餐廳啊已經係冇咗炒菜嗰啲㗎啦，咁啊只有現切牛肉咁咯。咁啊下次如果係想炒菜早啲，不過我覺得現切牛都冇問題嘅。咁樣現切牛肉一嚿抌落去，咁咪喺度烚咯，浸啊，唔係烚啊。因為同個老婆2個人食冇所謂啊，掉落去，係放啲牛肉丸落去，筷子啊浸翻乾佢咁咪得咯。因為呢啲襟。嗰啲牛肉丸要烚好耐嘅，係。夠未啊？差唔多啦，係差唔多啦。咁啊可以食個牛肉粥係嘛？一路食
牛肉丸，就係一路食牛肉粥。放啲嚟。好放。咁樣會唔會老過頭㗎？一陣間攞出嚟㗎啦，要。係啊，即係一擺完就即刻就整起佢啦嚇。係咪要養開佢咋？養係嘛？因為不過如果佢係有生粉醃過咧，就唔養嘅。呢啲肯定冇生粉醃過。因為如果生粉醃過擺落啲粥度啊，客人啊唔買醬嗰種嘅，慢慢浸熟呢啲夠滑啊，係嘛？哇！你係需要啲時間喎。喂熟咗食得咁啊，要熄火㗎咯喎。佢開始有嗰啲紅色啊，呢啲啊牛肉嗰啲顏色啊滲出嚟啦。等先，唔好急啊，冇得急嘅。好，終於食得啦！哇，嗰啲火咧全部吹晒過嚟我呢邊。係啊，快啲夾啦！哦，嗱呢邊滾緊啊，要有啲牛肉丸，牛肉丸未得。牛肉丸未得，哇！呢個點食得晒啊？我哋兩個人食唔晒啊！又要打包，唔通？好難包好難打包喎，唔知啊，盡量食啦。呢啲應該熟啦。順德嗰邊咧，佢就係點咧？食冇米粥。呢邊呢啲咧就有米粥，咁啊少啲花巧咯。即係我咪話順德嗰啲花巧啊，即係最緊要啲肉好食嘅啫啊！好食嗰度。係喎。新鮮。最緊要新鮮，同埋啲花生油好香，個好香。我覺得應該咁樣食，畢啲粥落嚟。唔使咁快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將啲肉咧擺落嚟呢度，咁樣食。食到咁上下食少粥，其實粥咧就係留翻到最尾嘅，一路滾晒佢蒸埋出嚟之後咧，再落菜咁啊好好食嘅。佢係切得好大件，就唔似潮汕牛咁樣切到咁薄嘅。佢係咁樣嘅。慎防嗰啲肉變老咧，就要畢咗起身先。肉丸就唔怕嘅嚇。肉丸唔理得。肉丸冇問題，肉丸再耐啲都仲得添。呢度有。多唔鬧啊老啊！佢都幾多肉嘅喎。一縮就老。係。哇！咁樣係。展嚟嗰個係。牛展啊！我哋第一輪食嘅，淨係放咗一嚿肥牛啫。等一等先啊，半嗰度仲有一半，都幾多喎。啲牛肉會唔會又要打包咧？係幾有咬口嘅肉。粥咧係冇味嘅，咁啊台面係有鹽俾客人嘅，同埋咧呢一輪啊，我都掛住食啊，淥得老咗。因為粥底咧佢唔似話嗰啲清湯底啊，佢冇辦法啊一路滾住咁啊，所以咧係要一次過落多啲咁樣，然之後咧就睇住火候夾上嚟咯。食幾多咪嗱有個殼咁樣接住佢。咁樣好過。咁樣。好鬼熱咯，咪先。喂，落咗啲葱好食好多，更好食。係，因為今朝喺嗰度玩耐咗，可能之前已經去過城牆，我哋唔去啊，仲有好多地方去啊。大家如果又翻到嚟，因為趕住翻廣州咁冇辦法啦，咁咪玩多2日。嗰個酒店好，星酒店，雖然貴啲，500蚊，但係物超所值。喺嗰度去入去裏邊嗰個旅遊區咧，好近。頭咧嗰啲牛展啊，有少少浪費啊，俾我煮到老晒。而家我打算咁樣，就唔好一次過落咁多，落少少，唔好牛照牡丹咁。因為先頭咧太肚餓啦，我諗住食少少牛肉，食碗粥咁嘅，2點幾啦嘛。呢啲切得好喎呢啲肥牛，我而家烚緊呢個肥牛嘅。好似嗰啲西班牙火腿咁啊，切到呢啲就梗係嫩啲嘅。嗱，呢個已經差唔多好啦，浸熟佢，慢慢浸。可以啊，粉紅色得唔得？係。正啊！好啦，老啦又。
大家中唔中意食牛肉火鍋？又會唔會好似我而家咁樣攞啲粥底去做牛肉火鍋去煮咧？試下先咧。呢件應該係我試下牛丸得唔得？係啊，牛丸係比較襟煮。呢個咩醬料都唔好掂。呢種係叫順德。啊，係好啊，有牛味。我煮嗰啲牛展啊，浪費咗，啱啱熟。食牛之類，除咗琴晚黑嗰餐以外，餐餐都有食過牛，係。哇！點埋個豉油好嗰隻。我哋都係失策咗。早知係住喺呢度啊，漢庭就係我哋第一個揀嗰個酒店啊，平200蚊，一入去咧就已經係星湖博物館啊、七星岩啊、南門自助機、東門售票處。咁啊，如果使多少少啊，住呢個星酒店呢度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今朝充電嗰度，隔離咧就係嗰個星酒店，行過去牌坊公園又近，好好行啊！我哋之前我仲好後生嗰陣同個女去過一次，仲要推 BB 車去嗰陣咧，幾好行啊！裏邊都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風景咯。如果酒店住喺嗰度啊，更好啲啦。我以前嗰陣梗係冇乜錢啦，而家都冇，嗰陣更冇。咁啊喺嗰個牌坊對面嗰度住，咁啊5·1節定幾時啊？睇住啲人喺下邊行去住嗰個酒店。嗰度而家唔得啦。而家唔得啊！嗰度以前係7天。唔係，其實嗰時都貴㗎，因為嗰時係5·1啊嘛。係都算貴。翻咗倍啊啲酒店。但係咧就即係講緊10年前啊，坐底400啦，我記得。係啊，400蚊，但係地理位置極好。你而家400住得星酒店。上落咁都唔識先至啱嘅。如果佢縮晒水咧，就開始硬嘅。中埋單係133蚊，食到啊老細收晒工啦，幾好玩嘅係啊！下次有機會再嚟過。喺廣州過嚟肇慶，都冇講肇慶啦，高腰也就係2個鐘，連埋塞車喎，2小時01分，5點11分先到啊！出發啦！食完一餐高腰嘅牛肉火鍋，咁翻廣州，咁就翻廣州啦。豬八陵啊，廣坤啊，又係行。呢度離高速啊，應該好近嘅一個入口，前面就係啦。400米後經過迴旋處，按高速方向行駛。請注意，馬鞍收費站，呢度屬於高腰嘅。廣州方向行駛。呢邊係廣州，嗰邊就繼續廣西同雲浮啦，嗰邊。下晝5點3，我哋5點3先食完中午飯。